好，我哋嚟到第20題啦。呢題都係一條公開試嘅題目啊，不過都好簡單嘅。我哋只需要咧，好似我哋之前嗰幾題咁樣。首先我哋爆咗啲括號先，咁記得咧呢個54唔好寫錯喎。咁然後咧7h 加8啦，咁我哋要 h 做 subject，h 做 subject。咁我頭先之前嗰幾條片都有講啦，有個大啲數字嘅 h，有個細啲數字嘅 h。如果我哋兩邊一齊減細啲個數值嗰個 h 咧，咁你下一行咧寫嗰陣就會方便啲嘅，呢個位就會係 2h 啦，2h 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個 54K 喺呢度喎，佢撈埋咗個 h 度，我哋要踢走翻嗰個 54K，踢走翻個 54K。咁然後咧，右邊就會係等於8減 54K 啦，8減 54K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兩邊再除翻2咧，我哋就會有 h 係等於8減54個 K 除以2。記得約減，記得約減。咁咧，其實咧，點解我哋可以約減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咧可以拆翻開做2%減2/54K。咁如果咧咁樣睇唔明嘅話咧，其實你咁樣睇你就會睇得明㗎啦。咁你倒翻轉睇咧係可以㗎嘛。咁其實咧相反方向都可以嘅。咁就會等於4減 27K 啦，4減 27K。咁你亦都可以用抽 common factor 嘅方法約減嘅。不過咧，我相信抽 common factor 咧對大家嚟講可能咧會複雜少少啦。咁所以呢題咧就去到呢度啦。